好啦，今日咧，唉，好開心啊！嚟到同興啊，好耐啦。我睇到有2年冇嚟啦，係啊，就揾到阿吳耀祥先生嚇。唉，佢，你老哥咧就成日都唔喺香港，係啊，幾鬼難揾咧？你話唔係想揾你咧就揾唔到啊，因為咧佢成日上間廠度，廠啊除，咗廣東嗰間之外咧，即係河南有間廠產淮山嘅地方有個大廠喺度嘅。啊，哦，佢唔係淨係做五色靈芝㗎，淮山啊嗰啲都做㗎。係啊，全部做係㗎。多嚟㗎。哦，原來種咁多係啊飯就唔怪得啦。我有總共做嘅產品咧有200幾種㗎，哦， 200幾種，不過冇黃就佢咁犀利啊嚇！即係200幾個品種我經營，我做出口櫃啊，人哋配過嚟啊都要裝櫃俾人哋。我唔係淨係做本地嘅批發，係做櫃嘅。以前在台灣咧，我一日能夠裝到20隻櫃，嗱40隻喎，20隻啊20隻40隻，係啊，係做死嚟嘅。係啊，好多咧，當其時咧好多咧國內來嚟嗰啲嘢咧，冚唪唥經香港轉嘅。哦，所以嗰陣時咧最興旺嗰陣時啊，係，七開放後哦，嗰10年咧就黃金期嚟嘅，啊，早夜晚12點啊，係啊。做到啊！好似唔同啦，我哋捱出嚟噶，19歲仔出嚟闖天下。掛住你啊，嗰啲頭髮都白晒啦。好啦，而家我染咗咋，唔染咗啊，食陳牛。我先講咁啦，你啊真係專家個專家噶啦，你係因為咧你係上邊河南嗰啲嘢就熟到不得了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嗱，河南有啲咩好嘢可以介紹下俾我哋啲觀眾？因為我本身咧做個淮山咧，肯定係介淮山咧清楚，我研究嘅40年噶啦，淮山40年啦，40年啦，我做43年即係上個產地咧，我已經上咗40年噶啦。我每年一定要上一次去河南嘅，咁啊一定要檢查由無條開始收購，我唔係賣原料嘅，喺地裏面刮出嚟我就收購。翻去廠咧，就將佢全部加工。通常嘅程序咧，都要刮埋皮、起埋沙，都要等4個月後先能夠開切。哇！咁賣咗100萬嘅貨咧，你起碼咧要半年後借俾人3個月，即係8個月先能夠回本。先至開始。唔係佢趁住佢今次上去時間耐，收集咗好多資料落嚟。咁啊，今次咧揾佢講啦，詳細啲。你又話講句人上去，咁前特首梁振英都嗰個團你都入埋，咁樣一團人咁上去，咁想翻嚟都早啲都唔得啦。係啊，成日喺香港等你。嗰啲跟嘅人哋經濟團隊上去寧夏考察嗰啲，仲去到寧夏添啊，鳳圖啊。咁最近咧淮山咧就多咗好多產地嘅，好多河北嘅人咧，就跟住咧佢哋幾個咧上去投資。寧夏嘅政策係最好㗎，你投資100萬，政府俾100萬，但要請當地嘅人做一輪蔬菜其他都要投資。咁最近咧山藥咧喺寧夏咧大豐收。大豐收啊！我都唔知道跌晒價。唔知點解話河南科咧係嘅產地咧一畝田咧只能夠有3000斤嘅啫，3000斤咧做起咗嘅時候咧最多得1噸，即係1000斤。就冇噶。咁呢堆嘢咧，好多人欣賞我嘅咧，就買河南科咧，一定要同我買多啦。買多啦。喂，咁即係咩噶咯？即係你嗰個貨源就梗咗係咁多噶啦。每一年嘅產量。一年咧。你其他嗰啲咁樣。同你競爭咧，咁都係唔夠你咁實淨。唔係人哋做得大啲，我哋做小生意啫。佢咧就係做呢啲嘢咧，就係按照舊傳統嗰啲做嘅。如果移種上去咧，嗰隻嘢咧都係一隻種嚟嘅。種嚟嘅。佢移咗上去之後咧，生產咗出嚟咧，即係佢本身個地土啊。同埋嗰邊嘅地土係唔同嘅。係咯，咁你寧夏河南就梗係。因為河南咧，佢嘅地土咧有泥土，有沙土，佢係黃河水，黃珠就黃河水啊。佢種出嚟嘅嘢咧，
比較咧偏黃少少嘅，即係佢個土質咧全部偏黃少少嘅，但係佢種出嘅淮山咧係有紋嘅，起紋嘅，即係上一輯我講過噶啦，但係將佢去到第二個地方種嘅時候咧，佢係冇嘅。全部係白晒冇紋嘅，一煲就爛㗎啦佢啲。河南貨煲3個鐘頭都唔會爛。佢最主要一樣嘢咧，就係嗰本身河南種緊淮山嗰度咧地區咧，就係嗰黃河啊，以前嘅古道嚟嘅。咁你成日水浸咧，嗰個咩治水咧，水浸嗰陣時咧，佢一浸咗之後咧，佢再水退咧，成條黃河嘅移咗位嘅。係啊。移咗，我以前流落嚟嗰度咧，沙土積得多啊，所以形成咗咧佢嗰啲土質特別靚嘅。第一，微量元素好早啦，係啊，唔同嘅，係啊。咁啊，第二咧個地池啊，因為嗰個河流流過嗰啲地池咧，地下個地池係唔同嘅。第三咧就個菌種，每個地方個菌種唔同。所謂地道就係呢一樣嘢係最緊要嘅。嗱，好多藥材咧，一將個搬家咧就變樣噶啦。係即係移植咗去第二度。係啊，即係做唔翻。冇錯啦，係啊，樣係靚啊。仲有包青天照住咧。呢個真係。有個青天喺度照住。佢哋各家各戶啊，佢喺門前咧全部大銅釘嘅。即係我包青天就大銅釘一樣嘅，但係裏邊咧好似爛屋咁，門口好靚啊，家家戶戶好靚啊，裏邊咧全部啲泥牆開嘅，咁咪諗話哇，家家戶戶都大銅釘，有錢人咧個銅釘特別大嘅，望見到大門，哇，犀利啦，個門面功夫，嗱係啊，你講解下啦，嗱而家咧淮山擺咗喺度，你點樣分先？你而家先攞隻咧係焦作氏嘅冇積源嘅，即係淮府藥其中一個產地嘅。呢隻咧就係焦作氏嘅，佢食落去比較爽口，爽口好多嘅，但係山味特別重，重呢兩隻係啊。咁啊，呢隻咧就係溫縣嘅泥土貨，即係市面上成日話蘆土淮山就係呢隻做出嚟噶啦。佢紋咧比較疏啲。佢紋疏啲嘅，但係佢變真咧，佢個紋到咧全部係黃地色嘅個肉，微黃，但係佢食出嚟咧好淮山味，比較粉啲，即係爽到咧最好就冇積源嘅，跟住咧溫縣咧都爽，即係呢個2個縣噶啦，係啊，都同埋一個老豆出嘅，大家種一樣，但係土地咧冇積嗰邊沙地溫縣咧係綠地，係啊，個地喺隔籬左右，大家都係黃河水做出嚟嘅，係我哋一手腳喺度掘，即刻收咗之後咧翻廠度加工，先整到呢淮山面出嚟，就整到呢個出嚟啦。係啊，你唔好叫我投資先得啦，你要8、9個月後先有錢使。係啊，冇乜咁嘅嘢。阿哥都知道噶，要晾8、9個月啊，有排學。你刮咗皮之後，仲要放2個月，等佢個澱粉質融合軟啦，成條淮山軟晒之後咧，跟住用人手搓咗之後咧，就要烘乾佢，再等2個月。又要烘乾，又要等2個月。自然乾。咁然後咧乾咗之後，最好咧就係隔年山，人哋以前蝦乾嘅時代咧，都放2年先拎出嚟切嘅。但係而家生意難做，即當年就切啦，6、7個月，係啊，等佢收水啊。咁先係放2年咧，比較爽口啲，一路收水，爽口啲。咁都仲要再放2年？係啊，咁先真正靚啦呢淮山。到河南咧，一般咧個個屋企咧都有個地洞嘅。放落個地底嗰度，係冇話磚牆咁嘅，全部泥土嘅，就放落去吸養嗰個河南嘅土地嗰個成色啊，咁先靚嘅。慘啊！你頭先一樣嘢，呢啲真係前後3年咧都最靚啦。咁咪種人參一樣嗬？人參係6年，人參都要幾年噶啦，係嘛？好多藥材都係咁噶。人參我當年嘅廠開翻嚟嘅咧。
我都去到去到產地物收㗎。我知啊，你人參嘅一收就已經差唔多㗎啦，你收咗翻嚟仲要睇住佢3年，係啊，係咪？又係一路仲有損耗啊，仲有成㗎嘛。你加工啊，加工係完佢，加工已編咗啲數，編咗數塗嘅到做白乾參，中間層到做紅太子參，沉底嗰啲咧到紅參。咁製作方面咧，你一定要冰糖、黃糖。即係而家我親自做㗎，我都係啊，製人參。喂，你不如介紹下你河南除咗呢個山藥之外，仲有地黃就生地角啦，地黃做咗呢個生地片，呢片嚟嘅，呢個個形象由蝦哥講㗎啦，蝦哥熟學啊，佢知道佢嘅作用啊，嗱，佢本身咧，佢收咗翻嚟嗰陣時咧，又係要擺嘅，一路擺到佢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慢慢會變黑嘅。慢慢變黑之中嘅話咧，個心都未黑嘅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差唔多軟咗啦，就係搓完佢，有啲係長條唔搓，細條係長條留喺度嘅。咁啊，大個咧搓完咗佢咧，就一個個好似波仔咁嘅。咁咧，嗰陣時咧規格叫做原地、長地之分嘅。長地係細條嘅，原地係大條嘅。咁樣。嗰啲係生地嚟㗎。係啊，曾經試過咧，70幾年嗰陣時咧就失收。咁後嚟咧將佢移種咗落去廣東種過。嗱，嗰啲味就係爭啲唔同嘅成分。咁有啲咧就移咗去貴州，有種過。貴州係山地多咯。係啦，係啊。咁貴州長出嚟嗰啲咧就粗皮好多嘅，佢沙地啊嘛。一個河南地咧又係黃河古道嗰度種咧，嗰啲皮薄，香味夠，係原產地最好嘅。我哋話地道就講呢啲噶啦。咁佢再由生地就搞到變熟地，由生地啦，做咗程序上我講個遍地啦。嗱，啲種完淮山藥之後咧，佢變田要隔10年先能夠再種噶喎。咁你即係索晒啲料，係啊，冇料啦。其中咧佢有分嘅。阿哥話齋，有一年就種生地，第2年種小麥，第3年就種玉米。咁排到佢差唔多90年啦，你先能夠再種淮山嘅。再種過。種淮山。河南就咁循環式，所以做農民都好慘㗎。嗰啲淮山真係估唔到咁麻煩嘅。係啊，不過地方大，好大。嗰個河南咧，一年即係一日之中咧，全部微沙粉嘅凍，即係吹嗰啲人我喺產地收貨，你翻去沖涼神地下都係微沙嚟，啲耳窿眼日本仔進城嘛，戴咗帽全部戴。如果唔係個耳眼全部係啲微沙嚟嘅。嗰啲風大嘅嗰啲裏邊都有沙嘅泥粉嚟嘅。佢哋所以當地咧種啲樹咧，全部係啲桉樹，桉樹嗰種好細棵嗰啲桉樹，都係擋沙用嘅。所以你靚女出嚟如果你唔帶齊啲架撐全部嘅面黃色嘅，真係黃泥土嘢係啊。滲咗陣黃粉咁樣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哎呀，咁除咗呢兩樣嘢咧，仲有喎，淮菊花，跟住有一年就排菊花嘅，就種菊花，種完菊花叫牛七一年生長到㗎，種完牛七咧啱啱排到差唔多8、9年㗎啦，咁先再落種淮山，再做呢個，係啊，通常係3月份到落種，11月份就可以掹上嚟㗎啦。掘嘅時候咧，全部而家以前用人手咁掘噶嘛，而家唔係啦，用嗰啲吊機整個大把一鋤落去，挖落去，跟住啲工人就喺度挖條淮山出嚟，一個人咁深嘅。我親自喺度睇住噶，收噶，佢掘上我就收啦。收嘅時候咧就即磅水，即係蔬菜咁啦。嗱，聽講話咧就好多外地嗰啲淮山咧。就攞嚟河南種嘅，係啊，係咪？
有即係移種過嚟。移種過嚟因為你個地靚啊嘛。係啊，跟住咁好多其他嗰啲地方就移種過去。哦咁我哋有邊幾樣嘢？通常咧佢係而家大大引進咧就係台灣樹，上台灣樹嘅種鎮嚟。佢以前廣西樹咧種嘅時候咧，中間有條心，所以唔受歡迎。生骨種啲淮山係咁大碌嘅。開片嘅時候咧，骨嘅到開十字形咧。哦，所以廣西嘅木樹，而家叫做菜淮山啦。開出嚟咧，做嘅片係一邊有皮，一邊冇皮嘅，好容易認嘅。台灣樹咧喺台灣嘉義啊嘛。係啊，嘉義菲律賓樹嘅淮山咧叫做紫藍色嘅。哦，菲律賓樹，即係淮山咧有12種，但係咧係得溫源同埋武積兩個先係真正嘅地道嘅淮山，正地。其他都係菜淮山。哦，蔬菜食嘅。喂，咁嗱，佢嗰啲嗰個效果係咪爭好遠咧？真係。淮山嘅山藥咧，佢全部係潤皮益胃。哦，唔好話講到佢對大腸癌幫助。佢係老人家食咗大朝屙唔到嗰啲人咧，自動屙咗出嚟，唔使食瀉藥。哦，係啊，咁好嘅，潤腸，等佢容易通便嚇。而家我哋有淮山粉㗎，就咁嘅，敷兩個滾水當飲奶粉咁。佢咁噶，好靚。你屙即係大便削大便咧，即係嗰個胰臟咧，係就唔係幾醒啊！係一食淮山就得噶，你食得幾餐淮山咧，就係改善嘅。改善㗎。佢淮山啊，一個都要能夠醫糖尿病嚇。淮山啊，證實咗㗎。佢唔係糖藥師㗎，唔係嗰啲植物糖唔同我哋食嗰啲糖。係唔同嘅。你人咧一定要有糖分嘅。佢淮山咧，佢嘅植物糖咧可以醫到我哋嘅糖尿嘅。唔係有改善啦，唔好講改善。改善係即係慢慢改善，係啊，即係慢慢調理翻個咁樣。所以淮山嘅量咧，即係搞掂個胰臟，你啲糖尿就會好啲㗎啦。一年四季都好賣嘅。你當菜又當菜食又得，當藥又賣得。如果大陸出口咧，你寫山藥兩個字出唔到口，一定要淮山藥。山藥咧要經過國務院批嘅證先能夠出嘅。咁你都係我填淮山篇咯。淮山得喎。但你填山藥咧出唔到口嘅。你一定要國務院攞個證啊。都唔知咩原因啊。我都唔知，要問下大陸嘅農業部。係啊，我知㗎啦，有經驗咪高啲。我成日做呢啲。係啊，佢係我哋行上嘅老行尊。係俾我哋出道早。出道早啊！有時好多嘢咧，我哋商會上問佢唔識嘅藥都要請教蝦哥㗎。唔係啊，呢啲後話啦。嗱，即係咁樣講，你記唔記得咧？以前香港最缺淮山嗰啲賣幾千斤啊？你記唔記得？蝦哥講出嚟啊！我記得1970幾年嗰陣時，1974年70幾年嗰陣時咧，大概1斤淮山零售價300幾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 300幾蚊啊？一斤零售價。70幾年嗰陣啊？我哋批發價都一個月200幾，得500蚊人工啫喎。哎呀，咁夠水一個月。係啊，基本上係差唔多人參價錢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哋掟個手下得30蚊嘅啫嘛。係啊。哎呀，做大戲啊，掟手下咁，幾十萬都係得30蚊。幾箱淮山買層樓， 3箱淮山買一層樓。以前你記唔記得阿哥？落行啊，磅淮山啊，每人得10斤咋，10斤多啲。你仲要好有地位啊，先買得10斤淮山啊！好有地位啊！我去到行嘅時候，阿老細賣箱淮山我切下啦，嗱帶埋現金嚟㗎啦。你唔係中人聯商會收嘅會員，唔賣，你冇資格賣。咁啊，當年我出嚟做嘅時候，我僆仔我袋10萬去買㗎啦。多得阿香雞腳阿強哥阿強幫你買。強哥，佢僆仔買啲貨。你直咁俾佢啦，找唔到數我找，所以呢個係我恩人嚟嘅。係啊，阿強哥啊，咁咪係你自己要忠誠嘅，有口齒啊，咁佢先順利啊嘛。我先唐林時代，我先入咗中藥類，
而家做阿頭咧，咁先至有個志向入中人嚟啫嘛。喂，我仲記得喎，蝦哥，忽然間醒起嘅啫。哦，我75年結婚，佢哋做40蚊人情嘅咋？係啊，你而家做幾錢人情啊？而家有入啊，結婚啊，做40蚊人情嘅，係啊， 300幾蚊斤。係啊，而咁啊，家好似金咁嘅價錢，嗰陣時金都係而家賣再現在幾百蚊好啦，咁啊幾百蚊兩咯，係啊。一樣嘅咯。但係而家又唔同咯喎，價錢而家今年嚟今年啊，以前買1,200蚊4餅幾啊，石哥啊，你入咗貨就入錯啦。係啊而家年嗱咁就跌翻落嚟，係啊唔好嚟啦。啊好似金咁嘅嘢，咁啊真係，喂，你真係要整啲淮山粉我試下先得喎。要真係係啊，係一人每人一罐啊，嗱呢罐係嗱係啊，唔該而家你上樓上攞幾罐嚟，我送俾佢哋。哦啊，同拉呢個淮山粉咧，同拉粉一樣。哦，啊，有埋食品證啊，乜嘢證我齊嘅，啊，人哋公司嘅，啊，呢個牌子，即係比較咧飲落去呢啲咧，冇問題。呢啲咧我又信阿長哥嗰啲啊白啊，你唔好以為咩啊，係揾到個唔好見人哋嗰啲咩回收啊，係啊嗰啲奶粉冚唪唥回收啊，係啊啊呢啲啊包你冇，啲我話你純淮山粉，唔係，佢有奶粉、奶類，佢成分寫喺度㗎，奶類同淮山粉哦，兩類交，咁所以有玉米粉，玉米又有玉米粉啊，交埋落去嘅，咁有幾個成分。但呢只咧，我飲咗之後咧，對於我哋啊60幾歲人咧，個通面一流，個腸胃好咯。係啦，唔使煲，都係呢隻嘢做出嚟嘅。咁就咩咯喎？係啊一人飲朝頭早飲杯啊，每日啊，又係沖高滾水倒落去，一個茶匙裏邊有羹嘅，哦倒落去攪勻佢就飲得啦。哦，你飲杯鮮奶一即樣。係早午晚都得噶啦。係啊，係啊有冇，甜味鹹味嘅咧？全部甜甜嘅，甜嘅，但係佢係植物糖啊唔會影響糖尿病啊其他啲症嘅。嚇喂，佢好咁今日呢一集嘅時間，好啊，我哋吹下水咧，就係啊差啲過晒龍嘅。係啊係啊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咧睇下中唔中意啦，係啊咁就俾個點讚我哋啦，係啊訂閱啦嚇，嗯咁啊或者咧過嚟同興，揾阿長哥。佢實揾唔到嘅，係啊好難揾嘅。不過咧，佢有人招待你噶啦，咁睇下有咩中意嘅，咪喺度買啲咯。係啊，希望係咁啦，幫襯下。因為咧，真係俾咁嘅錢買到咁嘅嘢，係啊，咁先有用噶嘛，啲正藥正貨嚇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到時阿長哥仲有啲咩特別介紹嘅咧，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啦嚇。好啊，而家講拜拜咯喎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